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會教大家咧一個係我覺得比較方便嘅、比較簡易嘅一個起彈弓腳嘅針法嚟嘅嚇。咁嗱，我而家手上呢一個嘅彈弓腳啦嚇，棒針編織嘅彈弓腳咧，其實呢個係最基本嘅嗰個編織法出到嚟嘅嗰個紋嚟嘅呢度嚇。呢個係我哋初學嘅最基本、最原本嘅呢個紋。咁而我今日教大家嗰個彈弓腳咧，佢嗰個紋咧，嗱面頭係冇分別嘅，高低針高低針，但係佢個紋咧係咁樣嘅，即係有少少係斜斜地嘅，但係佢咧係一樣係有彈力嘅。同樣地，呢個最基本嘅都係有彈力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教大家去起針啦。咁首先咧，咁我哋就要攞一支棒針啦。同埋一條欄啦，咁咧起針嘅方法就係咁樣嘅。首先，大家睇到啦，呢條短嘅就喺近呢邊手，長嘅咧就喺右手呢一邊嘅，咁係放前嘅。好啦，咁我就攞另一支棒針咧，睇有冇調轉數先。OK， 係咁樣嘅。咁我就用一支棒針咧，就穿過嗱，要有個圈噶嘛，喺度穿過去，跟住就攞條長嘅線喺度勾一針出嚟。好啦，勾咗呢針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就將佢吞入去。咁其實呢針係低針嚟嘅喎，第一針係高針，呢針係低針。好啦，我哋織彈弓腳嘅時候咧，係高低高低咁織噶嘛。咁跟住我哋咧，而家係要攞個高針啦，就喺兩針嘅中間，喺後邊咁樣，好似平時織高針咁插入去，織一針出嚟，跟住咧咁樣套入去。好啦，到低針咯喎，喺呢兩針中間織個低針出嚟，套入去。好啦，高針套入去，我哋唔好咁快索緊佢喎，一索緊就好難穿入去，係啦。而家索緊都未遲，跟住低針套入去，高針挑出嚟套入去，嗱，如此類推啦。總之係一針高一針低，一針高一針低。咁我咧就織多幾針，起多幾針之後咧，就教埋大家去點樣織啦。其實織法係平時咁織嘅。總之咧，你起嘅時候係低針，你就要織翻低針；你起針嗰下係高針，你就要織翻高針。好啦，我織多一針低針先，起多一針低針。好啦，咁樣咯喎。跟住我哋開始織啦。織一行俾大家睇，其實係平時織法一樣嘅啫。咁你喺度挑啦，喺度挑一針低，兜去前邊，一針高，一針低係落呢個，唔係落呢個，係落呢個，落針，織低針，織高針。低高低高，嗱呢一個嘅起針法咧，有個好處就係咧，你唔使預留啲線啊。有一個針法咧，你就要預留一啲嘅線尾嘅位置預留一啲嘅線咧，即係最基礎嗰隻咧，去起針。當你留少咗嘅話，你又要從頭開始。但係呢個咧就係因為佢用一根線咧去起針嘅，咁所以你就唔使預留啲線。OK 啦，咁啊第二行啦，咁第三行同樣地，你已經睇到啦，有粒滴滴嘅咧係織高針，呢個邊邊咧係織低針，低高低高低高。好啦，咁大家都睇到個紋啦。呢個顏色可能比較難睇，咁我再俾大家睇多一次咧。如果你真係用選取呢個方法嘅話咧，嗰個紋咧係咁樣嘅。
即係有啲特色啦，就唔同咧係，即係有啲特色同創意咯，就唔同原先嗰個咧，最基本嗰個咧就係好平直嘅嚇，好平直嘅嚇，咁好啦，咁要邊個方法大家自己去選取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